等咗好耐咧？都有一段時間啦，因為隻馬仔嚟到香港就比較遲熟啲，同埋都要多少少時間去適應香港環境啦。咁所以都係好耐心咁等待咯。不過尤其是近幾場見到佢一場比一場進步，越嚟越成熟。咁因為之前幾場都好近輸少少，咁我覺得今次終於贏到，我好開心咯，好值得去等。呢匹馬就大概20幾日前就嚟過跑馬地跑過一次，嗰陣時潘頓騎，其實嗰陣時個信心又係點？因為今次潘頓都肯騎翻喎。因為兩個禮拜前嚟過，咁就其實上次我信心都麻麻地，因為佢始終好耐冇過嚟快活谷呢度跑，同埋都係點講？驚佢唔適應，咁結果嗰次都個表現都唔係話十分理想。但係潘頓落翻嚟都講話，可能個面膚會影響到佢。咁我今次都建議，不如除咗落嚟等隻馬冇咁搶口啊咁樣。但係其實佢話佢上次入到直路，佢覺得會有啊，但係打落去個馬嘅反應唔多咯。咁今次好好啊，佢攞位個樣都發揮得好好，多謝佢幫我贏咗呢場頭馬。之前成日見到你神操都有時探天下寵兒探馬仔啊，其實做馬主對你嚟講個感受係點樣？可唔可以分享下？今次係我第一次養馬，天下寵兒係我第一隻馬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奇妙嘅旅程啊，因為由佢舊年1月嚟香港到依家10幾個月，我係好似一路陪住佢成長咁咯。由佢啱啱嚟到香港，佢唔係好適應香港嗰個比賽節奏啊，你見頭幾場都係亂晒龍咁樣，到後尾真係馬房好好，威哥同埋佢哋嘅團隊，即係俾咗好多心機去照顧同埋訓練隻馬，令到佢即係越嚟越進步同埋適應比賽節奏。咁到依家見到佢一場比一場進步，一路成熟咁樣，我覺得好似陪住佢每一步咁樣。到依家贏到第一場頭馬，真係好感動，好開心。當初引入天下寵兒嗰陣時，你自己對隻馬仔嘅期望係點？到而家佢贏咗香港第一場頭馬，你嘅期望有冇啲改變到咧？其實嗰陣係佢2歲喺紐西蘭拍賣會買翻嚟嘅。其實我依家諗翻都有啲傻下嘅，因為嗰陣疫情咁我又冇飛過去，純粹係睇咗個 video，咁同嗰邊嘅練馬師夾過，都覺得個種又幾好喎，幾中意蘇莎呢個種都係啱香港啦咁。同埋睇條片我都直覺得佢好似衝上嚟個勢都幾好啦，同埋嗰個副命母係都靚啊嘛，佢啲哥哥全部識贏啊嘛，咁就試下買入嚟咯。咁嚟到香港其實我就唔係話點講，我當然希望佢可以贏到比賽啦，但係我覺得真係養馬係要耐性咯，亦都唔係話每一隻馬就一出就可以扶搖直上咯，真係要俾到好多耐心同埋時間佢。佢贏到我今日真係好開心，我好耐未試過咁開心。同埋最緊要佢健健康康咯，佢每一次跑完翻去佢都回復得相當好嘅，咁食嘢各樣佢都幾好嘅。咁我覺得最緊要健康，每一次我都希望佢平安翻個終點。咁你無論跑得好唔好，下次再嚟過咁樣，最緊要係平安。會唔會日後有機會都再養，即係再養多一匹或者2匹馬咁樣？我諗再睇下天下寵兒嘅表現如何先啦。咁都有興趣，對養馬呢個活動係好有興趣，同埋賽馬呢個活動係咯。再一次恭喜晒周小姐，恭喜晒你，繼續贏，繼續贏，多謝晒你。都要唔好意思，花多少少時間，要特別多謝威哥馬房，因為一種兄弟姊妹，佢哋真係好錫隻馬，俾咗好多耐心、耐性，好多心機，你去幫佢調教佢，改善佢唔好嘅地方。所有即係威哥啊、副練啊、騎馬人全部人我都好多謝佢哋，真係好錫隻馬，同埋要多謝騎師咯，好多謝潘頓咯，因為我知佢每一場都好多馬揀啊嘛，咁佢今次肯再幫我騎，我真係好開心咯，同埋佢真係發揮得好好。仲有之前田泰安，其實田泰安佢都好好嘅，幫我即係神聰啊，幫我教隻馬，同埋之前喺沙田佢都好多場都跑得好行，好多謝兩個咁好嘅騎師幫我。有冇已經即刻邀請阿潘頓喺賽後即刻邀請潘頓馬上再騎？我未講，不過希望佢肯願意繼續為我策騎啦，係啦。再一次恭喜晒周小姐，佢就係預祝天下寵兒繼續贏。Thank you，感謝你哋，感謝你哋。